各位車主好，今日9月13日，咁啊專程拍條片啦，同大家講解一下。咁呢個新系統啦 ，V880 系列配到 V880 專屬嘅，咁我哋有個全景360，呢個6路6隻鏡頭。嗱，咁啊講解一下嗰個功能示範。咁啊具備咗 AI ADAS， 咁呢個其實 option 嚟嘅。咁呢個我哋系統專屬啦，即係連住部主機。咁6路呢個除咗本公司嗰個嘅獨立嘅分體機器之外咧，呢嘢就啱而家先啱搞掂嘅嚇。咁啊依家整咗個車，我就拍翻條片為大家介紹一下。咁6路啊6嘅鏡頭啦，換言之，咁啊好多功能。咁啊嗱，前提就係話只係適用於 V880 嘅機皇旗艦機，同埋我依家暫時只匹配2個最高階型號12GB加512，同埋8GB加256。因為咧6路嘅全景360，佢所佔用嘅資源嘅要求非常之高嘅，佔用咗好多嘅資源。咁啊其他嘅主機咧，佢唔匹配嘅，只係 V880 嘅機皇。咁好啦，咁當然係隨時有晒插下手指落去，隨時可以用最高清規格去錄影啦。咁依家6個鏡頭，咁我哋鏡頭咧，今日小弟淨係採納咗側鏡兩邊雙鏡頭，一個就變道功能，一個就正常嘅全景嘅鏡頭啦。咁啊前後，咁啊總共4個。咁呢架車咧就順道一講啦。咁啊花咗好多嘅時間咧，咁我做咗一個好困難嘅一件事啦。咁啊軌跡嗰度咧，咁啊都皇天不負有心人做到啦。咁啊點樣做咧？就自己動腦筋啦。因為呢個應該未有人搞到嘅。咁啊我依家就自己本身搞咗啦。咁講翻呢個360咧，咁佢有好多視窗功能啦。咁大家見到呢個 AI， 咁我頭先示範咗一下，依家就示範。佢每個切換角度咧就可以自己選。嗱，呢個變道功能，嗱前後左右即時視點你可以選嘅。咁呢個多角度有超廣角咁呢個超級盲區啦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前後我哋都係用翻一個正常嘅情況咧，就睇嗰個2D 嘅。咁呢啲全部可以 set 嘅。咁啊裏邊又多咗好多嘅功能。咁呢啲原裝嘅視點啦，隨時可以切換啦。咁好啦 ，ADAS 有好多嘅設置。咁呢度當然係要 option。咁啊，我首批我都全部10零套20套全部送俾車主嘅呢個功能。咁啊軟件全部，因為我哋一級菜單，我哋要激活喺個終端個重機嗰度搞嘅，就唔係話現場搞嘅。咁呢啲全部功能就按照每個車可以用要高配，要用解碼用協議先至可以成就到嘅，有好多功能。咁依家呢架車就基本上好多都做到。咁呢啲唔逐樣講啦，因為太多。將之6個鏡頭咧，同埋呢個 2D、3D 咧，咁亦都可以揀啦。呢啲車係點樣顯示啲顏色都有揀嘅，即係點樣搞都有嘅。同埋咧，個車身係用啲乜嘢嘅 style 咧都得嘅。3D 角度嗰啲全部都有嘅。顯示雷達嗰啲冚唪唥都有嘅。咁正話大家聽到個聲咧，就個 ADAS 嗰個功能啦。佢提示聲嘅，綁住嘅。咁呢個全景咧就而家係暫時最巔峰嘅一個產品。咁啊具備埋 AI 啦 ADAS 嗰個嘅功能。咁啊睇下你咩車，就按照唔同嘅車有啲咩匹配去即係去施工啦。咁依家呢度全部都有齊。咁我 set 咗好耐啦，因為同4路嗰個完全唔一樣啊！大家要了解。咁好簡單啦，而家倒車，我哋默認係呢個。咁其實倒車嚟講，佢都有具備翻一個 ADAS AI 個功能嘅。咁啊配套呢個咧，警告聲你可以喺度開關啦，亦都喺個頭先個設定嗰度可以 set 啦。咁呢啲你想點睇都可以 set 嘅。
左右原像啦，車頭原像啦。咁呢度限寬模式啦，左右嘅盲區啦，前邊嘅寬限模式，後邊嘅限寬模式，全部都有得你篤，可以篤住嚟玩。咁同埋呢個左右分屏全部都可以 set 嘅，通通都係功能嚟嘅。同埋有呢個畫中畫功能啦。咁佢畫中畫功能嗰度咧，亦都可以喺設定裏邊做個觸發咧，還是你自己手動嘅嗱。咁太多呢啲嘅功能咧，我就唔逐一講啦。咁啊，總之就可以鏡頭全部錄影，超高清。呢個係一體專屬 V880專用嘅陸路全景360，具備變道功能，盲區呢個最重要嘅一個功能，咁啊輔助好多車主。譬如我呢度，我打燈或者手控嗱，我右邊我 set 咗呢個多角圖，咁呢邊就可以睇到一個右邊嘅全景嘅景象啦，本身嘅原像。咁呢邊盲區兩邊嘅一個盲區啦，即係變道嘅後邊兩邊啦。咁啊多切換嘅選擇可以供大家自己去篩選佢點樣去 set 嘅，又唔需要另外作翻睇機。不過停車就唔好錄啊。咁呢個 OK， 咁啊暫時係咁先。咁啊主機呢度亦都全部重新編程過啦，我哋全系列呢10日8日全部編程過，原生菜單全部更新過，有9月嘅硬件，唔係9月嘅軟件啦。咁啊大家咁啊敬請踴躍查詢咯。咁啊呢個陸路嘅360全景陸路主機一體 V880專享嘅，暫時